喂，Hello 阿勤，我見你攞住啲新嘢喎，可唔可以介紹下咩嚟㗎？好啊，我今次我攞住呢個產品咧，就係全新嘅 FluCard Pro 啊，咁呢個係無線嘅 SD 卡嚟嘅。哇！呢張無線 SD 卡聽講咧，可以將我哋原有嘅數碼相機本身冇 WiFi 裝置嘅，變成一個有 WiFi 裝置嘅數碼相機，可以直接射一啲 WiFi 嘅 signal 出嚟，去透過你部電話啦、平板電腦收到喎。同埋咧，好似仲話有，除咗而家手頭上攞住嘅4GB版啦、8GB版同埋16GB版都有喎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咁而家我哋使用下呢張卡究竟係點樣玩法啦？咁呢張卡咧，你入咗去咧就會有total 有4個大嘅 function 嘅。咁啊，首先我哋係開翻個睇相嗰個裝置裏邊咧，就有4張相，有 sender、receiver， 即係其實分別係設置啊、預覽啊、上載喺服務器啊、發送啊同埋接收等等嘅功能嘅。咁我哋要做嘅嘢就係首先要 delete 咗其中一張相而去發動佢 function，而我哋而家示範 delete 就係設置或者預覽嘅。咁呢個就代表可以射個 WiFi 出嚟啦，咁令到我哋喺手機或者平板電腦去睇到嗰個 WiFi 嘅 SSID， 即係佢個名啦。咁然後一 delete 完之後，佢就會有蜂鳴器發出 bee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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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聲，直到佢完成之後咧，就正式代表個 WiFi 已經發射完成啦。咁到時你就可以攞翻部 iPad 出嚟啦，咁就睇一睇係咪發射完成㗎啦。咁然後之後我哋而家攞咗部 iPad 出嚟啦，望一望先，咁就見到好快就見到個check FluCard WiFi 啦。咁呢個可以改，亦都可以設置密碼嘅。咁阿勤交俾你點做啦？下一步係啊，咁啊下一步咧，咁啊我哋就揾部 iPad 示範下啦。咁咪係去翻個瀏覽器裏邊打翻192.168.1.1，又或者打 FluCard 都可以嘅。咁然後就可以喺翻裏邊睇翻我哋啱啱影咗嗰啲相啦。咁啊除咗嗰個瀏覽器之外咧，其實應用程式裏邊都有好多個選擇喎，分別喺 iOS、Mac、Windows、Android等等嘅應用程式都可以使用到我哋呢個叫做 FluCard Download 呢個程式嘅。咁交俾另一個同事介紹下呢個 Apps 係有咩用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示範一個叫 FluCard Download 嘅 software 嘅。咁呢個首先啦，咁同一個方法揾翻 SSID 連接咗佢先。咁連接咗啦之後咧，我哋用翻呢個 Apps 撳佢一下。撳一撳啦，咁見到入邊啲相已經喺晒度啦。咁我哋可以再撳一撳2張相啦，示範佢速度啦。咁再撳埋呢張，上面黃色個箭嘴咧就代表佢 download 嘅。咁睇到速度好快咁樣完成咗2張相嘅downloading 啦。咁阿勤交俾你啦，你又點樣做咧？下一步係啊，咁 download 咗，梗係要攞翻部 iPad 睇翻我哋頭先影翻嗰幅相啦。係頭先我哋影過4GB 嗰個FluCard。咁除咗我哋睇相之外，仲可以 send email 嘅。咁當然我哋仲有好多資料想話俾你聽嘅。咁詳細就歡迎我哋瀏覽我哋 www.emotech.com/FluCard 可以睇我哋多啲有關嘅資料嘅。咁今次嘅介紹到此為止，好多謝晒，拜拜。